始啊！好啦，你想視頻俾大家睇做咩？你做緊乜嘢？綁鞋帶。咁咧？就圈住，就首先就呢度攞個圈圈，跟住就捲住個圈圈，跟住就穿落嚟呢度。窿。一個窿窿咧喺呢個位，哇！綁實啲啊！係呢度咧就要整翻好啦，係咪？哇！好靚喎！整翻好呢個蝴蝶擺，有時咧就咁樣咧，我就自己中意咁樣圈一圈嚟，咁咧咁樣圈一圈翻入嚟，咁樣，跟住就埋第二對啦。見到係咪有個圈圈？好。咁咧就靚啲，跟住咧就掹一掹呢啲鞋帶啦，跟踩，你踩喺個地，如果大爸爸媽媽就可以，但我就咁咧，好難屈㗎，跟住就係同樣咁樣整個圈圈，一樣方法嘅啫，咁樣綁住，係啦，綁住先，可能有時會唔得，都幾難，好啊，都 OK，唔係好難。咁啊，有窿呢度 OK，可能睇唔到，但係有個窿啦，總之就。呢度有個窿，咁我掹實嘅。哇！跟住咧，個鞋帶有冇啊？得啊，咁樣啦，睇一睇啦，咁樣。咁呢個好似我頭先都教咗大家係咪攝一攝比較好啊？可能有人中意咁樣攝，但係就咁樣攝。耶！好嘢！再咁樣。